佢咧就係話即係想同我買部車嘅，咁但係咧佢又話想買樓，咁所以咧佢就應承咗，但係問題係咧就係佢咧淨係應承俾13W 左右，咁但係我睇中嘅咧就係要28W 啦，咁所以佢咧就唔願意，咁當時我就因為呢件事咧就嬲咗佢，佢話咧就剩翻啲錢咧，佢想要嚟買多套樓，但係佢嗰陣時就係已經係有2套噶啦，咁佢亦仲想話買多套，所以我就覺得其實買部好啲嘅車會比較好啲啦。咁後來咧，咁因為呢件事我嬲咗佢啦，咁我就同我嘅一個閨蜜去咗旅遊啊。咁我哋係去咗海南，咁當時咧因為係我同我閨蜜去咧，但係我閨蜜咧佢係有2個男朋友噶，咁佢你等下先，梁仔，你關注呢個123叫佢聯繫客服吓，你繼續講。咁咧佢就當時咧就帶咗個男朋友一齊去啦，咁但係咧佢咧就同我唔係同一間房嘅，咁當時我哋係分開嘅，咁後來即係其實我哋去咗玩之後咧，咁我當時我嗰個男朋友咧都一直有打電話俾我，但係我都冇聽。咁後來翻咗去之後咧，帶咗個男朋友定係帶咗啲乜嘢？我閨蜜帶埋佢男朋友去。咁你就自己去？我同埋佢哋一齊，即係就我哋一齊去。咁佢就帶埋佢，另外一個人我就自己一間房，咁佢同佢。哦，明白。即係你閨蜜同你男朋友去，你自己又跟埋住去。係咁啦，係啦。咁後來咧，咁咧就翻咗去之後咧，咁呢件事咁佢就應承咗買車俾我啦，係啦。咁咧，但係咧就係喺有一次聚會嗰陣時啊，即係朋友聚會咧，我又遇到咗我閨蜜嘅嗰個男朋友。咁原來呢個男仔咧同我男朋友係識噶。咁後來呢個男仔咧，佢唔知道同我男朋友佢亂講咗啲乜嘢啊！咁我男朋友佢就質問我啦，佢話我有冇對唔住佢，我話冇，佢都唔信。因為我同佢即係拍咗拖3年啦，我係好知道佢嘅脾氣噶。佢呢個人咧，即係一嬲起上嚟咧，佢即係就會好鬼死衝動噶啦。唔係啊，其實我有個疑問嘅姐姐，如果你咧，你話呢個女仔咧同埋佢男朋友一齊去啦，咁你咧自己一個人去，佢就唔會去做啲乜嘢嘅，唔會去點樣去，佢點解會突然之間會講你壞話咧？其實，因為我唔知道點解吓，即係但係咧，我頭先講過我閨蜜佢係有2個男性朋友，咁即係就係仲有另外一個。如果我問你，你係咪唔講出嚟咧？如果係咁樣，咁我因為關乎到我閨蜜噶嘛，係啊，所以我就。就係咩咯？原來咁樣，咁然之後啦，咁就咁佢就質問咗我啦，咁我冇啊嘛，咁我就話冇，咁佢唔信啊嘛，咁我咪諗住晾佢一段時間咯，等佢冷靜1頭半個月。係啊，咁我就等佢晾佢一段時間1頭半個月，點知佢一直同我冷戰啊，後來我打電話俾佢，佢又唔聽，發信息佢又唔覆喎。咁後來我哋都冷戰咗，即係冷戰咗4個月。咁我忍唔住去揾佢啦。你知唔知佢話俾我聽，佢已經結咗婚咯。唔適合可以971啊。咁佢結咗婚，咁好正常啫。咁你同佢冷戰係咪先啊？咁佢突然之間，咁佢以為你唔同佢喺埋一齊啦，咁咪拍拖結婚。我知道佢係為咗激我噶。咁即係就後來我就揾到咗佢嗰個女人去談判啦。咁嗰個女人根本就唔知道有我呢個存在，咁佢就同我講佢有咗。係啊，咁但係即係小圓姐姐，我真係唔想即係嗰個女仔受到傷害咯，但係我都唔希望即係我同我男朋友之間即係有人喺度插足咯。唔係啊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，幫我勸退呢個女人。唔係，我問你一個問題啊，其實啊妹妹仔啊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，咁你結咗婚嘅啦，佢知道唔係你知道？